即係你問我呢個問題咁啱咁巧咧，係其實有一隻歌咧，我唔知呢個。我睇你歌詞嘅。OK。有一隻歌咧，其實就係啱幾好嗱，呢個歌係寫嘅時候咧係有少少翹口插手嘅對我嚟講，因為佢嗱你望下啲句子多唔多？多唔多？多？唔多㗎，其實佢旋律唔係好多㗎，但係佢裏面講緊乜嘢咧？佢其實係講緊呢一個編輯啊，佢點解要揾呢個小説家去連載小説？佢就因為呢個小説家嘅作品曾經打動過少年嘅佢，但唔可以咁直白去講。其實點解可以揾你啊，峰？因為你打動過少年嘅我，哇，好核突！咁樣講出嚟好核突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牽過手嘅，咁即係要揾一樣嘢係，你要喺唔覺之間觸動到人咧，就攞命啲嘅。咁所以我就同埋佢有轉，即係佢有轉氣氛嘅呢一隻歌。咁呢樣我個寫法就不如我就直接咧進入咗去嗰個角色嘅回憶。我直情一入歌咧，我就係寫佢個回憶。佢個回憶裏面嘅世界係點咧？有段寒冬，有份劇痛，有段時光滿空洞，有段人生暖或是凍，也是無聲冷看夜空。你都知講邊個啦？斷估係講自己話，佢唔會講隔離屋陳小榮啊，係咪先？呢種咁嘅不足，一定係講自己嘅。咁你知道佢嘅人生就係、總之我空虛，我寂寞，我凍啦，係咪先？就係寫晒㗎啦呢度。咁跟住好啊，佢仲有一段嚟喎，但係佢原本 original 嗰度仲未進入佢另一個世界、另一個狀態。咁我只能夠，這生孤單不是瞬間，即係講完啦，你冇講啊！即係一生孤單唔係瞬間，係永恆。即係咁，即係講完啦，係咪？寂寞似一身裝扮。嗱，我呢句我覺得自己代表作嚟嘅。寂寞似一身裝扮啊！寂寞就係你嘅裝扮啦，係嘛？呢個即係呢啲係通感嘅寫法。卻是誰寫出心裏暗淡，文字意義為誰留下燦爛？佢嘅作品感動咗佢，咁我就唔寫你嘅作品感動咗我，我只係邊個寫出我心裏邊嘅暗淡，文字嘅意義為邊個留下燦爛？我發覺我自己咧成日好中意用疑問句嘅。我覺得好似問人嘢咧，就好過自己講出嚟嘅。你知唔知呢樣嘢咧？就好似我哋平時睇標題黨咁樣，明擺住佢就已經有結論，佢係後面都要加個文稿上。係啊，我就覺得好似問咧就，因為問咧嗰件事輕啲，同埋問咧你聽嘅人咧，你會參與，你覺得？係好似你即係我都唔係叫你話你答我啦咁樣，你唔使答嘅，我隨住已經啲深度啊，跟住佢轉旋律，似心曲，跟住真係講佢感動嗰個人，佢感動係啲乜嘢？似心曲留我唱，也正是我心景仰。我呢個唔啱音㗎。文字有千百力量，為創生而創傷。呢個咧就係佢原本小説裏邊咧其中一句好 key 嘅台詞，我冇辦法寫到佢原本嘅意思。佢就係一行文字可以拯救世界，佢個 original 嘅意思。One word 唔知 one word one sentence， 一行文字拯救世界。哇！即係我冇辦法淨係講寫拯救世界，寫唔到拯救世界。唔通文字有千百力量去拯救這世界咁啊！你聽到我拯救這世界咁啊！嗱，呢啲咪叫填到咯？係啊，
you know。呢咪聽呢填到啦，即係你照寫拯救佢，清鳩啫世界啦。我中意嗰個字咯，大音嘅字。好似即係清鳩先咁唔得噶嘛。咁樣當堂喺台下嘅每一位劇女都人啫，如果同我講粗口，呢個咪係經歷咯，小紅書最需要嘅。但係唔得啊！一場就玩完㗎啦呢啲，冇啊冇第二場啊，第二輪都冇得做啊。咁啊文字有千百靈糧，為蒼生醫創傷，咁啊壓埋好穩啦，唔好講笑啦，咁啊為蒼生醫創傷。我跟住下邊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寫得幾，我自己寫成就好感動，因為咧我就開始好似揭書咁樣。看着人物走過場，毫無行動及面相，書中佢真相幻象，令我晝夜回響。你好似睇緊書喎，看着人物走過場，毫無行動及面相。呢啲咁嘅排比，呢啲咁嘅類比嘅寫法，就係我唔使解釋太多嘢㗎啦。你喺度幫我一齊結書，跟住後邊呢幾句咧就攞嚟叫做咩啊？好似食雞要點豉油咁嘅啫，過一神，係過一神嘅啫。有個故事印紙張，也有腳步印風霜，嗱得唔得呢啲？係嘛？欣賞幾多字香，所以佢咪感動佢啦。你佢睇住個小説。佢就印咗落嚟，然之後印咗啲咩啊？印風霜、印腳步、印故事、印埋個字香啊！監打嘅幾宏大啊！已經唔係小説啦，係大小説啦！